好啦，咁啊，尋晚有呢個英格蘭足總杯嚟到第四圈啦。喺今季英格蘭足總杯唔經唔覺又嚟到第四圈嘅嘞噃嘅比賽嘞喎。咁喺第四圈嘅比賽啦，咁啊除咗禮拜五晚我哋有睇過啦，就即係開個 live 咧就睇過車路士作客啦，就輕取侯城啦，4-0啦，咁啊跟住亦都就尋晚啦，咁啊跟住早場咧就我哋冇開 live 嘅，但係韋斯咸咧就作客咧就險勝加時就險勝呢一個咧巴頓1-0。咁跟住啦，之後咧我哋有開 live 就睇過就曼城啦，就係主場迎戰呢個沙福城啦，英乙嘅沙福城啦，咁都係一個曼市打比嚟嘅，因為沙福城都喺呢個 Great Manchester 入邊噶嘛，其實即係曼徹斯特外圍嗰個攤仔嚟嘅，都多香港人住㗎就係咁呢個叫做曼市打比啦都叫做咁曼城最終咧就憑住開波初段嘅對方嘅烏龍波同埋尾段後備入替嘅古嗨終於攞到加盟曼城嘅第一個入波啦。咁2-0咧就贏波，咁成功晉級。咁跟住仲有就咩咧？就呢一個咧，哇！般尼出局喎，主場對住到曼斯菲特，竟然1-2輸波喎。曼斯菲特咁做咗巨人殺手啦，淘汰咗英超嘅般尼爆冷啦呢場波。咁跟住啦，就之後就維拉啦，主場對住紐卡素，諗住維拉哇上半場開咗紀錄咯，艾巴咸開紀錄，咁以為點啦係嘛？點知跟完半場前，佢哋個今場波擔任正選嘅門將呢個比索特呢一個嘅荷蘭門將咧就被趕出場，紅牌被趕出場。咁跟住打少個啦，下半場俾紐卡素咧就連入3球，咁最終咧就維拉就俾紐卡素反擊啦，3-1咁出局啦，主場輸波出局，咁紐卡素就晉級啦。咁跟住啦，尾場啦，尾場有咩咧？就我哋一齊睇過啦，就利物浦喺晏菲路主場迎戰白禮頓啦。呢一場就係兩隊嘅英超球隊對碰啦。咁亦都可以話其實成個第四圈咧最矚目呢一場噶啦，可以話最矚目呢一場噶啦就係。咁利物浦啦，今季咧老實講個表現就有啲令人失望噶啦，唔多唔少，錢又使咗，但係表現咧就不似預期尤其是新兵融入嘅問題咧，就需要時間咧未融入到啦，遲遲好似咁所以成績咧就以為好大落差喎，即係同當初嘅時間。咁聯賽唔使諗噶啦，即係失分太多啦，而且阿仙奴同埋曼城就帶開咗啦已經，咁你都好難搞啦已經，聯賽衛冕失敗㗎啦可以話。咁聯賽杯又一早出咗局咯，咁剩翻歐聯同埋足總杯就可以話係佢哋今季最後寄託嚟㗎啦。咁所以咧，預期呢一場波利物浦都係強陣出擊㗎啦，即係一定去盡㗎啦，足總杯同你就係咁咪點都爭翻個杯攞下都好啊，係咪先？就係咁主場今場波主場對住白禮頓咁樣，咁上半場啦，雙方上面數字上面雙方好似拉成均勢咁，但係其實咧利物浦就先開叫做領先嗰隊啦，先開紀錄嗰隊啦。咁去到當時就42分鐘嘅時間啦。咁利物浦當時咧就有老乜文亞利士拉禁區頂咧同對手有啲爭持咁即係困咗個波，咁跟住督咗個波埋去左邊，咁呢個咧卻基斯醒目啦，快過呢個白禮頓嘅右閘維特文一步咧，咁就攝咗個位埋去，攞都唔攞，第一時間左邊一個橫出波，一個傳中，傳到去龍門口嗰度門前嗰度小禁區嗰度落啦，咁跟住咧白禮頓班後防過嚟睇波喎，冷不提防有個居迪斯宗斯後上冚上嚟咧。咁到埋你，跟住蕭公司話冇人睇我，我哋多謝都冇聲啦。小禁區離門6碼撞射，第一時間撞射掛網入1-0，利物浦先開紀錄，亦都一球領先半場啦。其實白禮頓完半場前唔係冇機會追翻平手嘅，咁但係問題就係你個呢一個咧巴拉圭個進攻中場咧迪亞高美斯今場波擔任正選咧。近門即係篤射埋去又過唔到艾利臣真係冇得好講啦。咁即係注定你上半場都要落後噶啦。咁利物浦半場領先1球啦，下半場啦出嚟冇幾耐嘅時間咧，其實白禮頓開頭嗰陣有一陣嘅攻勢嘅，都好有威脅嘅。其實咁尤其是啦，有一個波就係一個死球攻勢啦，帕斯卡哥羅斯咁斬埋去遠處。遠處伏兵遠處呢個鄧克咧，呢個隊長鄧克啦，一個頭槌 set 個二傳翻嚟，諗住 set 翻嚟中間咧，其實中間龍門口咧有2點嘅，中間就有呢一個咧
雲克基啦，另一個中堅啊，呢個荷蘭中堅咧飛身頂埋嚟嘅，飛緊埋嚟㗎啦，已經就係咁啊！尾處仲有咧軒舒活特咁喺度。咁如果呢個波咧頂到埋去咧，咁啊真係隨時有啦。前面漏都仲有後邊嗰個啊！好彩艾利臣，利物浦好彩艾利臣咧就真係咧，即係 set 個二傳嘅時間咧近住嗰度就成功就單手擋走個波，即係叫做擋一擋個波，改變下方向。咁咧就令到咧呢個雲克基飛埋你都頂唔到個波啊！即係我哋諗下喎，雲克基漏咗，仲有後邊軒舒活特，喂空門嘅大佬點會唔入啊？係咪先？唔入都仲難過入啊！嗰陣時啊，咁好彩艾利臣呢下擋一擋咧，改變方向之後咧就化險為夷。好啦，呢邊咧你白禮頓把握唔到機會唔入咧，轉個頭咧，哈哈咁啊，即係你咪好話多謝啦，就拉開呢個領先優勢啦。咁啊，跟住當時咧就呢一個56分鐘嘅時間咧，一次好靚嘅組織，加普喺左邊啦，咁啊一個對角斬過去右邊嗰邊，咁啊沙拿咧攞都唔攞啊，第一時間咧就右腳撞去前面，哇個力水啱啱好，個位置亦都啱啱好恰到好處，跟住蘇布斯禮冚上嚟嘅時間又靚，冚上嚟。跟住又拉個波埋，摁得亦都應，又射得好靚，射去網角入2-0，一個好靚組織，好靚嘅攻勢，咁樣就入咗啦，拉開你領先優勢2-0，利物浦領先2球咯。好啦，咁跟住白禮頓就散散地啦，係咪先就係就算換咗人都好啦，即係又換埋滅拖埋入嚟啊，文迪嗰啲入嚟啊都好啦，都冇用啊。跟住去到呢一個咧係68分鐘嘅時間，利物浦更加係再一次進一步咧拉開比數。咁當時咧沙拿喺禁區咧壓入禁區嘅時間，就喺右路攞到波，就壓過咗呢個卡迪奧路啦，入咗禁區。想叫翻大位嘅時間，就呢個帕斯加哥羅斯咧隻手一路都唔放啦，就拱跌咗佢，球證直指12碼點啊！咁啊真係冇得好講啦，呢隻手咁曳唔放手係嘛？咁啊俾咗12碼你啦。沙拿親自操刀12碼，沙拿有上陣，點會唔係沙拿啊？係咪先就係親自都射個12碼，好靚，射個掛網幫入網3-0。咁啊，跟住之後啦 ，Rio 啊就呢個後備入替嘅呢個因管獲下呢個小將咧，亦都曾經傷個波上入網，但係咧就越位在先啊。但係睇翻咧慢鏡其實好似平排嘅喎，如果有 VAR 嘅話，應該要拉線嘅，不過冇 VAR 啦，可惜咧就係即係足總杯好似冇記錯，咗第5圈先有 VAR 嘅啫。咁冇計啦，咁啊，但係亦都無損咧，就呢個利物浦晉級嘅機會。最終呢場波利物浦主場3-0贏咗呢個白禮頓，成功就晉身去到第5圈啦。咁啊，白禮頓就出局啦。好，咁睇下雙方嘅陣容先啦。今場波利物浦嗰邊今場波4-2-3-1啦，史洛排哥咁樣都話噶啦，強陣噶啦。今場波就係、今場波都唔強陣幾時嚟強陣啊？係咪先足總杯最後寄託咁滯嘅啦嘛？咁啊，龍門就呢個艾利臣啦，後防又有志咗居迪斯宗斯、干納迪、雲迪克同埋卻基斯嘅，防中就呢一個蘇布斯禮就拍住阿魯乜麥亞利士打，3個進攻中場啦，沙拿、域斯同埋加普正箭頭出呢個基艾沙。至於那邊廂白禮頓嗰邊啦，咁啊主帥香士拿啦排個4-3-3個陣式咧，路門史迪尼，後防又有志咗維特文、雲克基、隊長鄧克同埋卡迪奧路嘅。咁啊3個中場啦，帕斯加哥羅斯啦、巴列巴同埋就呢個軒舒活特，前面3殺擊啦，又係呢個17歲嘅小將啦，繼續呢個哈利荷維、高斯杜拉斯同埋就呢個咧巴拉圭嘅國腳啦，迪亞高美斯嘅。咁睇翻後備陣容嗰方面啦，咁利物浦就傷兵嘅話就伊沙啊、加拿巴達利啊、利安尼啊、費林邦啊、巴塞迪同埋最新嘅傷兵安道神遠藤航啊，都係因傷係缺陣嘅。咁後備陣容有邊嘅球員咧？除咗後備門將馬馬達舒韋利之外咧，咁佢就祖高美斯啦，呢個加雲藍斯啦、羅拔臣啦、加雲貝治啊，跟住就呢個尼安尼啊，仲有就呢一個基蘭摩利臣啊，呢個年青球員啊，
跟住就 Rio 嘅恩古莫夏同埋就伊基迪基嘅等等呢啲球員嘅。咁至於那邊廂啦，白禮頓嗰邊啦，咁除咗就 Webster 啊、馬治啊、呢一個係啊迪斯馬斯啊同埋艾亞利呢啲傷兵之外咧，出唔到之外咧，咁後備席陣容有咩球員咧？咁後備門將華普根啦，跟住就呢個迪古柏啦，跟住仲有就係、保斯卡利啊，倒戈老將啊 J.M. 詹士米拿4000蚊垃圾魯達跟住文迪滅濤馬3000分啦，密斯威化同埋 Welbeck 維碧克老將嘅射手維碧克等等呢啲球員嘅。好啦，上半場咧開波初段嘅時間咧，白禮頓個勢唔差㗎，頭嗰幾分鐘咧，利物浦嘅球員略嫌好似就入局比較遲，未站穩陣腳。咁嗰段時間咧，白禮頓喺個前場嘅逼搶就做得唔錯嘅，用個波嗰方面咧都做到。咁亦都好多時係斬斷咗利物浦後場嘅傳波。咁嗰段時間其實白禮頓都有可以話就有少少壓住利物浦嚟睇啦。但係咧，始終班球員白禮頓嗰班球員嗰啲質素咧，就唔算話太高嘅。始終嗰啲嘅最尾嗰腳嘅決定同埋最尾一腳嘅處理咧，係做得比較參差。即係包括啲咩高斯杜拉斯迪亞高高美斯呢啲咧，始終都係做唔到，即係最尾一腳埋唔到去。咁所以咧就空有呢一個嘅壓迫。咁但係你話到肉攻勢反而唔係好做到。好啦，到呢一個大約7分鐘8分鐘左右咧，利物浦開始入局啦，站穩陣腳啦，啲球員逐漸攞翻個勢。其實上個上半場咧，如果以數字嗰啲嚟講咧，譬如你 XG 嗰啲咧，大家最中意睇咩 expected goals 嗰啲咧，反而白禮頓同利物浦咧不相伯仲嘅。白禮頓仲好似稍微係好啲添，即係其實啲控球傳波次數嗰啲咧，白禮頓好似好啲，但係攻勢到肉嚟講，始終都係利物浦到肉啲。其實利物浦喺上半場曾經都將個波，即係喺中斯入波之前呢，曾經將個波擺入網㗎，加普曾經頂入㗎，不過嗰個波明顯地係越位㗎啦，即係嗰個死球攻勢啊嘛。蘇寶斬埋嚟，跟住加普頂入，咁但係一路由開波，即係由開個罰球之前嗰陣時，加普已經喺越位位置，一路都冇走出嚟，咁樣頂入。咁但係其實某程度上都為白禮頓嘅後防係響起警號嘅。其實白禮頓嘅後防一路以嚟都唔穩陣嘅，尤其是今季更加添咧。即係感覺上好似啲後防鄧克又老咗年啦，即係本身佢轉身又慢即係成日就比較論盡啲咁樣。咁身邊嘅拍檔亦都幫唔到幾多。呢個雲克基嗰啲，老實講扮大哥我覺得啫，佢真係其實佢老實講佢好平庸嘅。呢個雲克基都係真係成日都走甩人啲身後邊嗰啲唔集中嗰啲咁樣，成日出現呢啲位。咁其實呢個罩會響你警號嘅但係估唔到啦，即係白禮頓唔識吸收教訓，輸1-0嗰波真係曳，真係輸得曳。嗰個波有乜理由？成班波一個橫出波，成班喺度睇波喂，禁區入邊唔係冇人喎，小禁區都好多人喎，但喺度睇波喎。俾宗師冚上嚟射，竟然無動於衷。到佢射嗰刻先發現就太遲啦，就係咁樣輸1-0。冇計啦，上半場利物浦領先啦。好啦，下半場咧，其實下半場出嚟初段嘅時間，白禮頓有一陣攻勢嘅，咁但係你把握唔到啦。同埋硬係覺得白禮頓啲球員去到前場嗰個波處理係比較亂嘅，比較急亂幾個頭先講過幾個啦，係嘛？即係嗰啲迪亞高高美斯高斯杜拉斯甚至乎特別嗰個同埋嗰個僆仔17歲嘅僆仔哈利荷維你感覺上呢個僆仔好似感覺上好似喂幾嚿薑喎，都好虛喎，但其實都幾萬頭烏蠅嘅。睇翻上半場有幾個係嘅，佢推上去其實右邊空位幾多啊，佢又唔俾。即係帕斯加嗰個喺右邊㗎啦，邊線嗰位空位佢唔俾，因為你再睇翻慢鏡，佢耷低頭佢都冇望到嘅。好彩有幾個波佢都抓到 foul。
咁啊，下半場你見到佢直頭攞個波咧，又係盲頭烏蠅耷低頭去死去啊！就算俾嘅話，都係要拖多兩腳先俾，咁已經太遲啦。只要呢個僆仔，我好記得上場就係佢哋即係再上個禮拜啊，呢個 M23公路打比咧，對住水晶宮嗰場波咪輸咗嘅主場嗰場聯賽。賽後咧就唔少人都批評呢個僆仔，咁但係就覺得佢真係好幼嫩啊，就反而就亦都話呢個香士人有乜理由仲即係會出佢啲大戰會出佢啊咩？咁但係今場波繼續出佢，咁結果再一次令人失望啦。啊，即係呢個僆仔個表現真係唔好夠班咯，暫時感覺上就係下下啲攻勢去到都斷嘅啫。咁啊，百里頓入唔到波，咁啊利物浦之後就嚟啦。咁啊就蘇布斯禮嗰個入波啦，之後好靚啦，個組織真係要再一次講，真係好靚個入組織。入到2-0之後咧，其實百里頓散嘅啦，已經散散地嘅啦。就算你撳掣換滅托馬嗰啲入嚟都好啦，都發揮唔到咩作用。滅托馬個狀態明顯都唔夠。其實佢傷完出嚟之後個狀態唔係好夠啊，都未操翻好做最好狀態。咁啊文迪入嚟都做唔到啲咩啦。咁啊跟住你見到百里隊嘅取態，韋碧卡唔出係嘛？咁已經就你見到都其實佢哋都感覺上都對於呢場波都半放棄狀態咁滯啦。輸到2球又唔出啲主力嘅話就即係叫出翻主力咪滅托馬咯，就係嗰啲咯就係。咁啊跟住之後利物浦啲攻勢越嚟越有即係好多下啦，沙拿亦都好有威脅啦，已經就係感覺上就係喺右邊玩到你咩卡迪奧路謝咁滯啊，好多時都佢3-0搏到個12碼都係咁啫嘛，即係喺度左飛右飛壓過埋你卡迪奧路。喂，有乜理由你卡迪奧路後生過沙拿幾年都唔夠佢壓啲速度都唔夠佢咁死唔死咯真係。咁輸到3-0之後，百里頓都已經謝晒啦，已經嗰場波基本上入雪櫃嘅啦已經咁所以利物浦最終贏波都好合理嘅。今場波利物浦贏咧，贏在咩咧？都係嗰句，打翻啲快攻，打翻啲長波咪好咯，係嘛？即係當你上半場你見到百里頓控球仲比利物浦多，成場波都係㗎，百里頓控球比利物浦多嘅。啲傳波次數嗰啲都係㗎，咁但係問題就係利物浦攻勢到肉好多。你下半場你就算成場波你啲咩 XG 嗰啲所謂 XG 嗰啲數據大家好接近，甚至好似係咪百里頓仲高啲定點啊？即係總之雙方有得比之下咧，但係利物浦嗰啲係到肉好多嘅，相對地真係到肉好多嘅，下下追到埋嚟咁樣係嘛？今場波利物浦幾個球員啦，你好啦，其實沙拿唔差今場波，但係硬係上半場有幾腳唔順嘅，係唔順嘅。其實沙拿今場波有幾腳唔順嘅，下半場好翻啲嘅就係沙拿有啲傳中波或者射波唔係好順啦，開角球幾下都開得唔好啦咁但係下半場咧出翻嚟嘅時間咧，就喺右路嗰度咧就大威脅啦就係咁之後亦都波到12碼入埋波，同埋有一個助攻添啦，就係蘇布斯咧亦都踢得好好啦，今場波可以話就主宰住呢一個中場咁滯啦，踢翻中場好多。即係當你知道你冇右閘，大家開頭預計又係蘇布斯禮踢啦係嘛？好彩佢醒目啊，史諾今次將居迪斯宗斯擺去右閘，蘇布斯禮踢翻個最擅長嘅中場位置，咁好多，唔使限制住佢發揮，唔使限制住個位置嗰個走動嗰個活動範圍啊嘛，差好遠咁樣即刻差好遠。有蘇布斯禮中場嗰度後上冚上嚟進攻，話你諗下係咪先？你再對比中斯唔係唔好，中斯都踢得好啊！今場喺個右閘位上嚟助攻助攻助手嗰啲好多嘢都做得好好啊！就係咁但係始終蘇布斯你踢嗰個位威脅力更大啊嘛，係嘛？咁的而且確啦，即係所以成條今場波你睇翻啲快攻多翻啲長波，利物浦個進攻順翻好多，即刻即係唔需要又要顧忌住，我又要控傳，又要後場猜上嚟，又點樣控制節奏嗰啲咁樣。唔使有波，簡單直接側上去分邊去跟住就得噶啦。果然啦，真係咁樣最有效嘅方法即係咁斯洛唔好搞咁多嘢得啦，就係今場波如果最佳球員咧，除咗蘇布斯利之外咧，卻基斯絕對係成條左路打晒，真係成條左路打晒。
好大威脅啊！防守又得，進攻又有，佢幾時越踢越好啊！呢個球員季初嚟到嘅時間，大家會覺得哇，防守漏洞喎，話進攻又好似就住咁樣喎，搞唔掂喎咁樣。但係真係都係嗰句新球員嚟到係要時間適應嘅。好啦，經過半季嘅適應咧，卻基斯近期嘅表現係越嚟越好啊，漸入佳境可以話就係。咁而家站穩咗啦，就係呢一個利物浦左閘嘅正選位啦，羅伯臣退居後備噶啦，冇計噶啦。佢基斯今場波見到佢真係走上走落嗱除咗上半場嗰個嘅傳中波變成助攻啦，即係幫呢個居利斯宗斯咁啊助攻俾居利斯宗斯射入1-0啦之外咧，其實呢個波之前咧，佢基斯已經揼咗幾個上嚟嘅啦，就係好多下噶啦已經咁亦都製造到好大好大嘅威脅咁所以就呢一個就佢基斯啦，就可以話係近期利物浦即係可以話嗰個嘅其中一個可以話表現十分之好嘅球員。咁Man of the Match 我今場波揀佢，我個人係會揀佢，因為佢嗰個表現係值得大家係去俾翻個 credit 佢咯，就係啦。咁至於白禮頓嗰邊啦，呢場波輸咗啦，出局啦，咁就其實白禮頓呢場波表現亦都可以話其中一場今季其中一個縮影嘅就係攻不銳守不穩中場係你控到球咁點啫，控到波咁點啫，係嘛？你做唔到有威脅太大威脅嘅攻勢，而防守亦都繼續唔穩你有好多球員今季個表現其實麻麻地喎，巴列巴其中一個啦，係嘛？你話講到又話哇，曼聯又睇中佢嗰啲咁樣，唔係啊嘛？你見到今場波完全做唔到一個防線前面嘅屏障㗎，下下都俾人啲波中場俾人拍甩，跟住又俾人一過到咁樣，係嘛？跟住卡迪奧路呢個左閘對沙拿搞唔掂上咗嚟翻唔切落嚟咁樣，跟住前面幾個完全冇一個掂嘅真係冇個掂嘅真係，唉，即係仲係要反而靠最穩陣嗰個叫帕斯卡哥羅斯，一個老將1月翻嚟嘅老將，重返白禮頓嘅老將，即係都幾悲哀。即係你見到白禮頓呢隊波同前幾季比，嗰個表現係每況愈下，而家近期個勢有退喎。香士拿似乎即係老實講啦，我麻麻地呢個教練嘅啫，我真係麻麻地呢個教練嘅。白禮頓最好嗰段時間真係迪沙比嗰段時間最好，即係起碼叫做睇起上嚟有啲激情同埋有，你見到佢啲進攻啲逼搶更好嘅就係香士拿，你感覺上好似話平衡翻咁樣係嘛？咁但係你平衡到咪攻不銳守不穩咯，而家咪就咁樣咯有時好似感覺上為控球而控球咯。所以白禮頓你都唔好話越踢越頹嘅話，而家咁樣杯賽輸埋就最近最慘係驚佢士氣都輸埋嘅話，就跌埋落嚟降班漩渦嘅，真係隨時係啊！即係而家呢隊白禮頓真係唔可以同早嗰兩季嗰隊比嘅，真係係啦。咁你又鋪晉級啦，睇下之後睇下嚟緊嘅呢一兩日啦嘅比賽啦，即係第4圈嘅比賽又點樣睇下，再決定埋其餘嘅第5圈嘅球隊邊幾隊啦。好啦，咁今集時間嚟到呢一度，咁中意呢一條片嘅朋友，麻煩擺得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一條 YouTube channel CLSS comment like subscribe 同 share。咁就 YouTube 度撳個鐘仔收通知啦。正常嚟講有新節目同埋 live 都會彈出嚟通知大家嘅。咁仲有就 follow 埋 Patrick 樂園路 IG， 因為逢親有新節目同埋 live 嘅預告，我都會喺 IG 度出 post， 亦都會掟上 IG story 嘅。好，我哋下次節目時間再見，拜拜。